大家好，我係言語治療師夏小月。我係會講一啲你以為係，其實唔係；你以為知，其實唔知嘅治療知識。今日嘅題目係自閉症係唔係越嚟越多呢？根據呢一個美國嘅疾病控制及預防中心嘅資料，喺40年前，每2000個兒童就有1個係自閉症。20年前呢，每150個兒童有1個係自閉症，到依家呢，每50幾個兒童就有1個係自閉症喎。咦？呢一個數字真係話俾我哋聽，越嚟越多嘅。不過對於我嚟講，我最中意用呢就係目測啦。我記得呢，喺40年前呢，嗰啲人講，原來呢個世界呢有自閉症呢樣嘢嘅喎。20年前啦，我聽到嘢就係我個朋友嘅朋友個仔呢係自閉症。到今日我聽到嘅嘢係我個家姐個仔係自閉症。有好多人就話啦，係社會關注多咗，我就認為唔係，係大環境嘅改變咗。不過個好消息就係，如果我哋處理得好，其實好多自閉症嘅朋友呢都可以正常咁生活嘅喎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呢一方面嘅知識，大家可以瀏覽 NSP 呢一個系列，又或者喺評論區嗰度問問題啊。